如果我哋想建立一個圖片而移除佢背景，再將佢放喺AI 做一個排版嘅用途嘅時候咧，咁我哋首先可以喺 Photoshop 開咗一張相啦，咁然後我哋可以用唔同嘅套索工具建立一個選取範圍嘅。舉例，咁今次就係用一個磁石嘅套索去建立一個選取範圍啦。有咗一個選取範圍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去路徑呢個面板。咁我哋揀 Make Work Path，OK，然後再揀 Save Path，同樣揀 OK，再揀 Clipping Path，再撳 OK。咁呢個時候，我哋就將呢個檔案 save as 做 Photoshop EPS 嘅呢個格式。揀 OK，我哋再去返 AI File Open，揀返頭先嗰個 EPS 嘅 file。咁我哋用黑色箭嘴選取佢嘅時候咧，就會發現佢係一個冇咗背景嘅圖片，同埋有一條完整嘅路徑嘅。咁我哋可以撳 Ctrl+C 複製，再去返我哋需要做排版工作嘅 AI 檔案，撳 Ctrl+V 貼上。咁因為佢本身已經做咗一次 Clipping Mask 咧，咁所以我哋就可以用佢直接同我哋嘅文字段落做 Text Wrap 個效果。咁我哋可以去返 OK， 咁就會成功做咗一個文字包圍圖片嘅效果啦。